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玩具時光。今日咧，我又想同大家開盲盒喎。今次盲盒齊齊開就係開呢一隻卡曼拉達。好，咁之前都有講過啦，其實我都中意蒙面超人嘅，不過因為一路都冇同大家分享過啲蒙面超人嘅玩具，咁所以呢排咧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咧今次咧呢一隻盲盒咧，佢同本田合作啦，咁啊一齊出咗一 set 啦，咁所以佢全部嘅蒙面超人都一定係會騎住架電單車嘅。咁啊電單車的而且確係蒙面超人最大嘅特色啊。好似呢一邊嘅傳統嘅綿羊仔，咁咧就會分別有1號啦 Kuka 同埋 Five， 仲有隻隱藏版。咁啊呢一邊就可以睇到啦。另外嘅有標啦，有 W， 我好中意嘅 Decade 係啦 ，Guest 時王。咁咧佢哋揸嘅就係、都係綿羊仔嘅。好，佢哋揸咧就唔係揸佢哋自己原本個電單車啦，都係揸翻呢個 Honda 嘅電單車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既然係合作就當然係咁噶啦。嗱，8個 design， 8個唔同嘅款。咁啊，唔知會唔會出到呢隻隱藏版？呢隻會係咩咧？我估有機會係2號啩。咁有隻1號冇理由唔出埋2號噶嘛，係咪？廢話唔講咁多啦，不如我哋嗱臨開箱先啦。好緊張，唔知會開中邊隻咧？我真心想要 Decade 啊！好，耶，咁犀利嘅？咦，好似兔仔喎，睇下先。哇哦，幾靚仔喎，又比我想像中大隻喎，仲要分層咁犀利嘅。好，睇下下邊嘅電單車先。耶！以為佢有冇啊？咦，係咁多件啊！好，佢都係一架復古嘅綿羊仔，都幾靚仔嘅。冇諗到今次會中咗隻標，係啦。不過咧係有少少失望啦，因為其實我想要Decade或者 W 嘅，我比較中意佢兩個啦。咁即係算啦。盲盒嘅嘢就係睇下你彩數噶啦。盲盒好玩嘅地方就係呢樣嘢啊嘛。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一齊開盲盒啦。歡迎大家支持盲盒齊齊開，亦都咧希望大家 CLS 記得 share 俾啲朋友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